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就會做一個超簡單嘅食譜，就係呢個蒜蓉辣椒雞翼尖啦。咁香港啦，元朗咧就有一間啦做涼粉嘅店嘅，就做呢個雞翼尖咧就好出名嘅。咁就好多人咧都會慕名而嚟啦，就專登去食呢個雞翼尖嘅。咁今日啦，我就會做翻呢個雞翼尖啦，分享俾大家噶啦。嗱，咁做呢個雞翼尖咧就好簡單嘅，咁你就只需要辣椒、蒜頭同埋雞翼尖。咁我呢度就會用清洗洗一洗佢，我落一茶匙嘅鹽落去。依家啦就等啲雞翼解凍，咁我就浸佢10零分鐘就得噶啦。調味料咧就有白糖、花雕酒、魚露同埋呢個雞湯。如果冇雞湯啦，咁你就用雞粉2茶匙到嘅雞粉就得噶啦。咁辣椒啦，我就會去咗啲核佢啊，我唔想佢咁辣，唔使切噶啦，用攪拌器啦，方便啲。咁依家啦就準備幫啲雞翼飛水，2片薑，我都會落少少花雕酒喺度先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水滾咗啦，較中大火煮佢5分鐘到就 OK 嘅啦。將表面嗰啲雜質啦沖走佢就得嘅啦。咁我就會中火，落少少油。咁我呢度咧就首先啦，就落少少油，就會爆香1半嘅蒜蓉啊同埋辣椒先嘅。我呢度係隨意爆香一下得嘅，等啲蒜蓉出味。咁依家啦，我就會放入啲調味料同埋雞翼尖落去嘅啦，倒晒入去。我就會落大概2湯匙到嘅花雕酒，落多啲啦，唔怕啦，啲酒香味香啲。糖就2茶匙，魚露啦，大約都係2茶匙，將剩餘嘅蒜蓉倒埋入去。依家啦，我就倒入啲雞湯，冚過啲雞翼就得噶啦。煮熱佢之後咧，就較細火煮佢半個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半個鐘啦，咁應該煮好咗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啦個雞翼尖咧就做好咗噶啦。好啦，可以試下啦。然後啦，淋多少少汁上去。蒜蓉辣椒雞翼尖完成。點啊？有冇人要食？22蚊份雞翼尖，唔使走到去元朗食噶，自己整都得噶。咁大家記得啦，如果想簡單啲啊，就直接用電飯煲做啦，都冇問題嘅。正常煮飯嗰個模式就 OK 噶啦，煮都係大概25分鐘到半個鐘度。好啦，我食嘢啦，大家記得幫我順手點個讚啦，走之前最多我請你食啦。係咁啦，下期見，拜拜。